拎咗啲組織出嚟化驗，就發覺我係有啲癌細胞喺裏面嘅。我個腦係一片空白，我覺得自己係有窿嘅。Chemo 對我嚟講係一件好陌生嘅事情，好似神去 strip away everything，覺得自己好渺小嘅，好多嘅情緒。但係我感恩嘅就係神幫助我去喺呢啲 depressed moment 睇翻我同神之前嘅經歷咯。即係 as simple as 求神，你每次俾嗰個姑娘有呢個 skill 去揾呢個血管，佢每次都應允我。原來咁細微嘅嘢，神都會看顧到。我決定咗停止咗呢個嘅 treatment 嘅。有好多 unknown 喺自己心裏面嘅。當 at the end of life 嘅時候，會有啲咩情況呢？但係我同神講喺呢段時候，我好想佢俾智慧我點樣去善用佢俾我嘅生命，去數算佢嘅恩典。